而家我嚟介紹天鐵俾你哋明白。係講真嘅天鐵呢，佢就係好似原石咁樣嘅，一樣原石嘅，你睇黑黑嘅，佢係真嘅呢，佢係肯定佢會走嘅，你咁樣都會走嘅，呢啲咁樣都會走嘅，係假嘅原石呢，有好多人呢就係諗住呢啲係真嘅係原石，同嗰啲原石一模一樣嘅，呢啲夠大粒啊，睇到靈靈好似鐵咁樣，好重啊！你睇佢嘅基內，一基內有睇到一模一樣嘅，佢哋個個諗住係真嘅，真嘅係原石，一樣天鐵啦，冇得好走啊！出邊賣10幾千一粒啊，咁大粒都而家係真嘅天鐵呢，就整成開呢啲筍笛，呢筍笛係真嘅呢，你哋肯定會走嘅，呢啲呢又係呢個係滲過去白面嘅啫，佢嘢全部都係天鐵嚟嘅，肯定會走嘅。呢啲呢就係響外星嗰度拆落嚟嘅，就係咁樣嘅。有啲係靈靈嘅，呢啲呢就係會走嘅。係講嗰啲鐵石呢，佢就係咁樣嘅，唔妖嘅。你哋要搞清楚啊！有好多佢哋先執到嚟當天鐵賣啊，小心啲啊！係講咁大粒嘅一粒啊，都要10幾千㗎，記住啊！係好重嘅，一樣天鐵啊，小心啲啊！呢一啲都係本身嘅天鐵嚟嘅，天鐵佢有分好多種㗎，點解佢呢個有大多少有逐個粒咁樣嘅樣？睇到冇？大度有逐個粒咁嘅樣，佢因為佢呢個佢嘅泥響外星嗰度，佢嘅泥質比較多啲，呢啲全部都係嘅，呢啲係天鐵嚟嘅。係天鐵嚟講呢，佢嘅攝鐵呢係肯定可以攝嘅，睇下啦，攝嘅，呢個咁細粒㗎，我哋係叫鎳，呢啲不過大粒嘅我唔可以攞俾你哋睇下。可以攝嘅，呢個係美國嘅白㗎，有一種係白嘅，呢啲你睇嗱，呢咁大粒都唔會攝嘅，有冇？唔會攝嘅，呢啲唔會攝嘅，呢啲，呢啲你睇嗱，呢啲攝嘅。攝嘅，不過有好多你要搞清楚喎，係鎳嘅係鎳嘅嚟講係咪？嘅係指南針嘅係會煩少少嘅啫，指南針佢又係天鐵嗰類嘅，佢唔要喐㗎，你小心啲啊！佢因為呢種係真㗎，呢一種又係真嘅。佢天鐵呢種係最貴嘅，響美國嗰度，呢啲唔會走嘅，唔會走嘅，你係講你呢個呢，你真正攞攝鐵來攝呢，佢肯定會攝嘅，
仲有啊，佢呢個啊，係講係真嘅嚟講啦，係嘛？你攞呢一個啊嚟試試佢啊，你睇下嗱，佢呢啲啊，佢會響啊，會走啊，呢啲你睇嗱，唔會㗎，唔會嘅，呢個係鐵石嚟㗎，哦，一模一樣天鐵啊！哦，係講啊，喺美國啊，我哋叫做 net 啊，net 嘅啊，佢攝佢啊，佢攞嚟試啊，攞呢個指南，佢攞呢個電子嘅嚟試佢啊，佢係又係秒㗎，秒轉㗎，睇到秒轉㗎，佢有分好多種㗎，不過佢天鐵係好貴啊，而家賣到市場，哦，啊。冇㗎嗱，呢一啲你睇嗱，呢啲你睇嗱，呢啲又唔動啦，呢啲又係攞天敵造成㗎。呢啲你睇，呢啲天鐵造成呢啲咁樣嘅，哦，呢個又係天鐵嚟㗎，佢有帶朱古力色㗎。呢啲係一樣啊。呢啲咧叫做白嘅天鐵，你嚟做成咁咯。呢個又係本身又係天鐵嚟㗎，呢個天鐵，天鐵嚟嘅呢個，呢個白㗎，美國㗎呢個，哦，你嚟做成咁樣啊，哦。呢啲非常好強㗎，去緊能量。你咁樣佢都跟住轉㗎。哦，OK，而家我介紹呢度為止。